自己咧頭三年啦，我哋今年第7年第8年啦，我哋2015年搬嚟英國，我頭3年係3年，日日都想返香港。我日日都同佢講就話，點解我哋要搬嚟英國啊？如果我喺香港嘅話，我已經升咗職，唔知升咗幾高。我哋賺嘅錢咧，因為唔使俾咁多稅，已經可以唔知買幾多層樓咁樣喺英國。其實我日日咧嗰3年咧都想返香港。即係我好明白大家而家嘅心態，因為我哋係過來人，我哋都係喺嗰一刻咧係覺得好辛苦。係啊，所以要諗翻自己點解你嗰個自己嘅原因，點解你嚟咗啦 ？Why are you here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，我係 Steve。不如今日我哋正經少少啦，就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都近排幾熱門嘅一個 topic， 就係究竟大家會唔會諗住回流翻香港係咪？係啊，近排都好多人喺 YouTube 都講開呢個問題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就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其實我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，就係大家可能見到我哋都生活得好愉快喺呢一度，都好舒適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想分享下我哋背後嘅辛酸事，因為咧我哋頭嗰1至3年咧，其實都係好辛苦。我哋成日都講嘅，其實移民嘅過程咧唔係容易。你就算見到我哋而家咁舒適嘅話咧，其實我哋背後都有好多辛酸嘅。係啊，我哋辛苦嘅階段咧係絕對經過。係啊，咁我返香港即係去香港做嘢。我都經歷一個辛苦嘅階段啦，跟住尤其你一個外國人去香港更加辛苦啦，係咪？自己一個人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啊。跟住香港再過嚟英國，即係喺香港咁多年，再過嚟英國咧，都係一個階段嚟嘅，都係。當你喺香港翻嚟英國嘅時候咧，佢係同我一齊嘅。咁我哋喺2015年咧，就決定移民嚟英國啦。咁嗰陣時唔係因為任何政治嘅問題啦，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想有一個 better life balance 係咪？即係想咧，其實喺香港做嘢好辛苦，我嗰一刻啦係完全係 burn out。一個人打3份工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覺得會唔會咧嚟英國咧可以繼續我哋嘅事業，但係亦都啦有一個比較好啲嘅生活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其實我哋講下咧，即係初嚟到英國咧，有一啲嘢咧我哋係好唔慣嘅。咁我覺得咧應該大家都感受到呢幾樣嘢㗎啦。咁其實第一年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你阿爸你媽喺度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已經好多㗎啦。即係比起好多朋友，你即係冇朋友啊冇親戚喺呢一度。咁但係嗰一刻咧，我係決定1年咧係唔做嘢嘅。咁但係你一落地嘅時候咧，就即刻揾嘢做，同埋有 interview 啊，係咪？係，不過咧我都搞咗都 in 咗唔少工咧，我先有一個 job offer 啦。我仲要攞嗰張紙嚟嘅，中文叫咩？良民證係啦。咁因為你離開咗英國太耐啦，所以我就跟住要搞英國 MC 溝通。香港唔知邊度都幾繁忙嘅階段嚟嘅嚇，咁同埋咧我都想講咧即係我都要慣咗嗰個英國見工嗰個模式係啊，其實好難嘅。英國見工個模式咧其實係難嘅，我覺得比較唔同香港。香港咧，如果你嗰個 CV 咧係 fit 到咧。同埋我諗香港好多時候要嘢快，又要可能情咁快，想 fit 到個 need。咁嬲尾咧，我喺英國咧就揾到工啦嚇。嬲尾咧我就慣翻嗰個見工嗰個模式啦，同埋我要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嘅。我係背晒嗰間公司係點啊，跟住同埋我要寫好多問題俾自己啊，嗰個我見工嗰時佢會有機會咧問我咩問題。跟住我會寫定點樣可以表達自己好背出嚟咁樣，跟住講自然咯，又要做得好自然喎。你每一次見多一份工咧，我係行多一步去攞到呢個 job offer 咯。其實都辛苦嘅，辛苦㗎，係啊。就算佢係英國人講流利嘅英文，其實見工都唔係容易嘅。都唔係話一定請你，所以咧大家唔好輕視，亦都你話哇呢度好難見工啊！我係香港人，佢歧視我，唔係咯，本身英國人都係，咁所以咧根本揾工就係難嚇，你即係大家咧要唔好覺得哇喺英國咧就特別難，唔覺得，因為全世界都係難，你要揾好工一定難。咁第二樣嘢嘅咧就係我嗰一刻係冇揸車嘅。
因為我喺香港有揸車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你都要等6個月，你先可以換車牌。發生咩事嘅就係嗰6個月咧，我就決定唔俾自己即係咁辛苦啊，咩都去唔到。咁咧，我亦都咧覺得我係想增進自己、增值自己去讀一啲個 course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好辛苦地咁樣咧，就揾咗佢同我一齊咧去買一個單車，買一個好 cheap 嘅單車。我買咗一個60磅嘅單車。係。咁因為我唔想行去火車站有冇咁平啊？定係100磅啊？好似100磅㗎，100磅㗎，60磅買到啲咩翻嚟？我買咗個100磅好 cheap 嘅單車咧，就基本上我就每日咧踩單車去個火車站，而火車站再搭出去倫敦咧，就俾我上一啲嘅 courses 或者去玩咁樣。咁所以咧呢個好重要嘅就係，就算而家呢一刻啦，大家覺得係好唔方便嘅，你 have to think a way 咧，點樣能夠令到自己咧都係 accessible 去一啲嘢咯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另外嘅咧就係一嚟到咧，我哋覺得係好唔方便係咪？即係就算因為我哋唔係住喺倫敦嘛，我哋住喺倫敦出邊，咁所以咧食嘢同埋買嘢都冇香港咁方便，呢個係好唔習慣。係冇錯。你又要等我 weekend 得閒先可以車你去買嘢咯。嗰陣時係 shopping 嗰啲，即係買 supermarket 嘅 shopping。咁同埋咧食嘢都好唔方便啦，又貴啦出邊食嘢。同埋又真係又冇乜好選擇啦，係嘛？要揾咯，要俾啲時間落去揾咯，係選擇喺度嘅。當然香港個方便唔喺度㗎啦。係啊，不過係有嘅，一定冇香港咁方便㗎啦。係有嘅，我覺得食嘢嗰方面。咁另外一個唔習慣嘅咧就係即係冇姐姐啦，乜嘢嘢都要做。我以前唔識煮飯㗎嘛，即係大家睇開我哋條片嘅話，香港嘅話我哋都成日出去食飯咧，或者係去阿爸阿媽屋企食飯嘅話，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就樣嘢都要我煮飯啦。洗碗就佢洗啦，咁結果係乜嘢嘢都要自己做咯，係嘛？係啊。不過講真，你開始咗自己做下，你就覺得都一個好自然嘅嘢啦。而家係嘛？習慣啦，即係總之你習慣就成自然啦。咁但係嗰一刻第一年嘅話咧，乜嘢都要自己做咧，就覺得好似好唔想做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初嚟到嘅時候咧係3月嘅。係嘛？我哋移民嚟嘅時候3月，開始咧5、6月、7、8月，哇！真係 honeymoon 真係開心死啊，係嘛？即係 in terms of 嗰度嘅，即係呢一刻呢一度，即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其實最好春天啊、夏天咁好好。但係一到咧10月、11月嚟嘅時候咧，真係好 depress。係啊，我諗特別係咧，即係嗰個過程，我諗好多朋友係經歷緊咧。係頭3個月咧嚟到英國，哇！好 exciting 啊，新地方啊，春天夏好開心啊，春天夏天啊，咁跟住咧，好啦，過一段時間啦，可能都經歷過掛住香港嘅階段啦，過到嚟英國，哎呀，好辛苦啊，跟住天氣又凍啊，同埋有天黑快啊，即係依啲咧會依啲咁嘅嘢咧會整到你嗰個情緒啊好低嘅。係好容易整到你個人 depress。咁每個人咧，我諗都要有啲追求，有啲樂趣嚇。咁我記得啦，我都有經歷過㗎。我記得以前我自己一個人去咗香港，租一個細細嘅地方住。咁當然我冇電視啦，我冇遊戲機啦。咁我就後尾，因為我個人好中意打機嘛，特別嗰陣時我細嗰啲嗰陣時。我就買咗一部嗰啲細嘅 3DS 啊、PSP 咁嘅啲手提遊戲機。咁呢個係平，不過都係平唔代表唔好玩噶嘛，都係一個樂趣嚟噶嘛。咁大家要揾翻自己嘅樂趣咯，我覺得。咁另外一樣好唔習慣嘅咧，就係初嚟到嘅時候就發覺，就算有工做嘅話咧，你一半人工已經去咗俾啲稅。哇！呢個好肉痛，真係好肉痛。到而家我哋其實都肉痛嘅。我哋打工仔嘅話，做文職嘅話，其實你一半人工就冇鬼咗，咁真係覺得好唔抵。咁但係你又覺得唔係唔抵喎。你住喺呢個國家嘅話，你做公民嘅話，你就有權利要去交稅。買嘢你話呢度係咪貴？有好多嘢都好貴，但係食嘢係平嘅，即係對比起香港。咁所以你 give and take，即係有啲嘢係唔慣嘅話，但係你要去向好嗰方面去睇一睇，即係究竟邊啲嘢你覺得係平嘅，
有平有平住，貴有貴住。咁我覺得英國好嘅咧就係你始終租唔係太貴嘅話咧，你如果你日常生活嘅嘢慳少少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頂得住。係啊，咁我哋都想講咧，其實移民呢樣嘢咧，呢個階段咧係難嘅，係嘛？係 difficult 嘅。你過咗另一個陌生嘅地方，係要零開始，等於好似你以前大學嗰陣時去到你第一份工嘅階段係難噶嘛。係啊，所以要諗翻自己點解你嗰個自己嘅原因，點解你嚟咗啦 ？Why are you here？咁第一年咧，我仲係覺得好辛苦嘅時候，我哋係日日都嗌交，我成日咧有陣時可能咧分分鐘係無理取鬧咁樣去鬧佢。即係嗰一年唔容易咯，咁跟住之後第二年開始做嘢，第三年開始咧明白英國人嘅 culture 係點樣相處，跟住我哋又買咗屋，即係有自己嘅屋企嘅時候咧，我開始先覺得呢一度係真正我哋嘅屋企咯。另外一個好唔習慣嘅咧就係呢度啲人做嘢好慢咯。係開頭我都翻咗嚟，我都問㗎點解咁耐啊？你做嘢都俾人話你太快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都估唔到有人會話我做嘢快。你翻咗嚟香港，翻咗嚟英國，竟然係英國嘅同事話你做嘢太快，你可唔可以慢啲？係咪？係啊，嗰陣時話我做嘢成日 rushing 啊。係啊，don't rush it 咁樣，後尾俾人話，要咁樣俾人話。係啊，咁呢度係慢嘅，咁亦都我覺得我哋香港人咧係真係太急。唔係快係急，樣樣嘢咧都想咧一申請完咧又即刻有。老實講，我哋6個月先申請到個 smart meter，都好穩㗎，真係次次都點解要咁耐啊？佢 miss 咗3個 appointment。咁有時其實可能要轉下個心態，其實冇咪冇，冇咪冇咯，係啊，冇人會死嘅。係啊，冇人會死嘅，係咯。我哋個 meter，我哋裝唔到點啫？係啊，我哋唔會唔用電噶嘛嚇。咁而家嬲尾裝咗啦，哇，好正個 meter 好用啊！總之有快啲啦，要咁樣係啊。但係要話俾自己知冇咪冇咯，算啦，即係抌低佢啦，諗下第二啲嘢咧，唔好成日咁急啦，係啊。咁另一樣嘢咧，好唔習慣咧，就係雖然我係嚟英國嘅時候，我已經係好 fluent in English，因為我以前喺美國去讀書長大。但係個問題係咧，英國嘅英文係好唔同。我係亦都用咗3年時間咧，我先真正咧學習晒佢哋嗰啲 accent， 因為有 Scottish accent 啊，亦有 Leeds accent 啊、Newcastle 啊、Birmingham 啊，即係嗰啲等等嘅話咧，其實個人講嗰啲嘅通咧都好唔同。我係用咗3年時間，我先真正明佢哋英文。係，同埋唔止係嗰個語言嘅問題啦，係有時嗰個 culture 係嗰個 culture 你點樣自然表達自己啊？咁啊，譬如好似 example 啦，喺美國啦，你會 Hi，how are you？How's it going？ 咁樣樣喺呢度咧，原來叫 Hi 啊，佢唔係講 Hi， 係 Hi 啊，跟住咧就要講 You alright 咁樣，即係我又覺得心諗。佢做咩問我 all 唔 all right 啊？即係喺美國人嘅心目中 all right 咧就係你有冇事啊咁樣樣。佢問我 you all right， 但係跟住我要發現原來其實佢係問我 how are you 咁。所以呢啲咁嘅 wording 啊、咁嘅 culture、咁嘅 tone 啊等等嘅話咧，係真係要習慣。咁亦都我自己係用咗好多時間去習慣。係啊，咁啊可能好多人喺度諗緊，唉，點解我要咁辛苦對自己咧？咁原來我哋都頭先都有講，原來諗翻點解你自己喺度啦，同埋第二，你經歷過呢個階段之後咧，你都喺度 upgrade 緊自己啦。我唔想成日講升咧，好似打機咁樣啦。不過你都喺度增值自己，你都喺度增值緊自己嘅。咁啊，可能即係有啲朋友唔同我哋啦。我哋嚟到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想有一個 better life balance 咁樣樣，即係做嘢唔使咁辛苦。咁大家要真係去永遠啦。當你有 downtime 有唔開心嘅時候，你諗翻起你自己嘅 big picture， 你大個目標係乜嘢嘢？係咪為小朋友？係咪想有新鮮或者係有呢一個嘅自由嘅空氣？定係你想喺呢一度能夠有舒適嘅生活，有啲大嘅空間？其實你要真係咧成日話俾自己知，你嚟嘅目標係乜嘢嘢？要 constantly remind 自己呢一樣嘢。我相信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咧真係有決心嘅，
我諗係做到嘅，係啊。係要捱嘅，大家即係你唔會咧，外國嘅空氣就新鮮啲，或者係外國嘅生活就會舒服啲，唔會嘅，因為你始終咧係一個新嘅世界、新嘅地方嘅話，你一定要捱一段時間。而大家咧唔好以為我哋咁容易，其實我哋都捱過一段時間先，而家咧比較舒服啲嘅咋。唔好咁容易放棄咯。唔好咁容易放棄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1、2月嗰陣時翻到香港，我哋覺得香港真係好方便。又多嘢食，即係好 tempting，就係覺得好似好唔好翻香港啊，又有可以請個工人，自己唔使咁辛苦。但係跟住到翻嚟英國嘅時候，我又覺得其實呢度舒服好多，即係呢度大嘅空間，呢度做嘢冇咁辛苦。始終我哋都覺得英國嘅生活係比較適合我哋。好啦，不如 Steve 提一提大家咧，究竟住喺英國咧有咩好處啊？好。咁我諗第一啦係個地方大啦，同埋咧即係個空氣都清啲啦，健康啲啦，係咪？做嘢係比較慢啲啦，好啲啦，即係你唔使一個人打3份工啦。咁有啲朋友話：哇，唔係啊，飛我喺香港嗰份工好正㗎，跟住我做 manager 咁下邊做晒得㗎啦。咁其實英國都係㗎，即係你要捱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咪揾到一份好工，你咪可以做好啲咁樣等等嘅話，你手下做晒。咁即係我覺得咧，其實打工仔就係咁。其實做生意嘅永遠都係有個 pressure，你打工仔嘅永遠真係放工之後咧就唔使做，但係喺呢一度咧，人哋 expect 你放假就放假，你放工就放工。咁另外嘅咧 Steve 我好中意喺英國嘅咧，就係因為你去歐洲旅行咧真係好方便，又平又靚又正。係，真係好多即係你話想去滑雪啊，其實好簡單喎，又平係啊，即係喺香港啦，你就去東南亞玩啦，呢一度你法國。即係你夢寐以求，以前喺香港成日都話：哇！我去歐洲 honeymoon 啊！其實你呢度你唔使 honeymoon 啦，你基本上你日日啦，你 long weekend trip 嘅話，或者係你小朋友啦，有 half time 嘅時候，其實去歐洲旅行真係又平又靚又正。同埋食嘢啦，食嘢健康啲啦，係。其實同香港比，呢度啲超市係平啲嘅，係。同埋啲嘢咧係有新鮮啊，有好多選擇啊，同埋你可以食得健康啲。最緊要係有個品質嘅保證，因為始終英國以前係 part of EU 嘅話咧，所有嘅食物咧係有嚴格嘅監管，你唔需要擔心啦，有任何嗰啲假蛋啊、假粉絲啊、假乜，呢度係一定唔會有呢一樣嘢。仲有嘅嘢，我諗呢度嘅讀書咧係同香港好唔同㗎啦。即係我諗喺呢度喺一個環境咧，俾細路仔嘅成長咧係點都唔同啲嘅，可能會令到個人咧成熟啲啦。independent 呢個好緊要啦，因為始終呢度冇姐姐啊嘛，小朋友要自己去執房啊，去等等做所有嘢，係真係比咧小朋友啦學習空間咧多好多。最嬲尾有好多人嚟呢一度嘅原因咧，都係一個有自由嘅空氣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寶貴嘅嘢。咁我覺得始終喺英國住咧，你唔可以下下同香港去比，你反而去比嘅話咧，令到自己咧更唔開心。豁出去睇一睇英國 positive 嘅嘢咧，等你咧覺得咧喺呢度唔開心嘅刻嘅話咧，諗翻起呢啲 positive 嘅嘢。係啊，你有時呢啲嘢咧好講個 mindset 㗎嘛，即係譬如原來就算我嘅追求平有平玩都係可以開心㗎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諗希望呢條片有用啦，即係我哋都想鼓勵下大家咧，唔好咁容易放棄。我哋都有好辛苦嘅時間，頭嗰3年，第1年係真係好辛苦。咁大家捱過之後啦，燦爛嘅陽光會 coming to shine on you， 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。係啊，咁我哋都會盡量拍片咧撐下大家嘅。做下啲搞笑嘢啦，係嘛？資訊得嚟又有搞笑啦，咁希望即係能夠陪伴大家咧喺呢個辛苦嘅過程之中咧，希望亦都啦見到大家會繼續微笑。好啦，咁我諗呢條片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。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